大家好，今日嘅話咧，黃小姐嚟到嗱，我哋東埔灣第4期嘅呢個兒童樂園旁邊。今日嘅話咧，其實係帶大家睇一睇我哋呢邊嘅設施，你估錯咗。今日係要同大家介紹一套業主原本250幾萬買翻過嚟嘅單位，現時嘅話咧唔到5折就要對外去放盤急賣。真係非常之急嘅。嗱，我哋現時可以見到啦，呢一套單位就係我哋兒童樂園嘅旁邊，佢係一個單邊位置，電梯嘅話咧係直接入到去我哋嘅入戶花園裏邊去嘅。咁佢嘅話咧面積係157平方，一共計埋嘅話咧，佢嘅浸數面積去到差唔多100個平方，樓齡到而家嘅話咧，即係去到5年嘅樓齡，所以單位整體嚟講嘅話咧係比較新淨嘅，而且業主嘅話咧其實都係使咗重金嚇，將我哋成個單位地磚啊、牆身啊、廚房啊呢啲全部都改晒。我哋現時可以見到，其實佢係4樓嘅露台，仲有5樓嘅露台呢啲都已經係做咗呢個陽光房嘅，所以大家知道其實我哋斷橋裏改陽光房呢個成本嘅話咧係唔少錢嘅。我哋從呢度就可以睇得出嚟，哇！呢個單位業主真係好有米啊！跟住我哋聽埋佢嘅價錢，會覺得佢更加有米，因為唔到5折嘅價錢就對外去賤賣嚇。咁我哋其實呢邊嘅話咧，佢嘅呢個位置非常之好。嗱，首先行到嚟旁邊就係我哋嘅兒童樂園呢個位置嘅話咧，佢可以望到我哋成個海灣大橋啊、別墅嘅區域啊、海灘啊、遊艇碼頭。跟住我哋再行翻過嚟後邊呢邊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呢個觀景大道啦。咁我哋平時如果係要搭我哋小區裏邊嘅呢個接駁車或者係要停車，佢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平時嘅話咧，如果我哋係攞快遞嘅話咧，目前我哋好多快遞嘅話咧，會直接擺喺我哋4期102號樓嘅呢個1樓呢邊嘅。咁泊車嘅話咧，好多住戶啊，包括我哋嘅遊客啊，咁我哋泊喺呢度旁邊就可以直接上到去單位裏邊咯。咁後邊呢邊嘅話咧，佢就一個觀景大道。佢首先係一個單邊位置，所以佢嘅隱私性係非常非常之強嘅。而且我哋係喺頂樓複式咁樣嘅一個單位啦，所以佢你望落去，我哋就知道佢嘅隱私性非常之強，而且佢單邊位置嘅話咧，佢嘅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成個最後一排嘅話咧，亦都係景觀比較好，而且佢呢啲單位嘅話咧，好多人會買翻過嚟自己去度假住，或者係退休咗喺呢邊住。所以我哋呢一座樓嘅話咧，樓下現時都係有業主喺度長住嘅，所以你唔需要擔心話，我買翻過嚟會唔會話好靜啊？成棟樓淨係得我哋一戶業主，唔需要擔心啊。呢個嘅話咧，樓下就有住戶喺度長住嘅，包括隔離嘅話咧，都可以同大家講，隔離嘅話咧，你嘅業主個鄰居嘅質素都非常之唔錯嘅，係我哋羅湖人民醫院嘅呢個醫生嚟嘅。咁所以你就知道，住喺東埔灣呢啲秩序嘅話咧，其實好多呢種你嘅鄰居佢嘅質素整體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現時嘅話咧，我哋就由呢個觀景大道呢邊咁樣行翻上去，同大家去介紹翻我哋呢一套業主使咗重金豪氣裝修，跟住嘅話咧，仲要劈價對半咁樣去對外去出售嘅一套單位。